我係 K 仔啊，又到我哋嘅看圖識股呢個節目啦。咁啊，講多次啦，本節目純粹分享投資經驗，就唔構成任何嘅投資建議嘅。咁啊，今日咧，我而家錄緊影嘅時候咧，就係星期五嚟嘅啊。咁就大概係中午嘅時分啦。咁咧就所以咧，美股就係得星期四嘅數字嘅啫。咁但係我哋都睇下啦。咁就今次美股咧，我淨係俾大家睇咧呢個標指嘅啫嚇。咁啊，標普500呢個指數咧就見到佢都係繼續向下沉啦。咁啊，淨係得星期一咧就有個反彈啊，顯著反彈。但係之後咧嗰幾日都全部落翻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就去到6600嘅水平啦。咁啊，至於呢個道指同標指都即係道指同埋納指差唔多嘅。前者咧就去到46000水平啦，後者跌翻落去就係22000嘅水平。咁個形勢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啊，至於恒生指數咧，就喺大概喺25000到24000嗰度咧，就有一個底啦嚇，即係去到24900幾嗰度咧就彈翻上嚟。咁就但係就而家係中午啦，即係中午嘅中午啦。咁佢其實都係即係過咗3日都繼續回落翻嘅，但係至少冇去到個底度啦嚇。咁啊，勉強喺25000呢個位咧就有啲支持咁樣啦嚇。咁啊，其實今個禮拜咧呢啲圖都冇乜嘢好睇嘅，其實都係即係都係比較冇乜方向啦嚇，即係都係向下啦，即係甚至你去話向下沉底都冇話唔可以嘅。咁啊，比較值得睇咧就係嗰個風險指數啦嚇，即係呢個波動指數啊 VIX 啊，大家可以上網揾到嘅啊。VIX 嘅呢個指數咧，其實就我錄影嘅時候就去到27點幾嘅。咁啊，一直咧無限跌翻落去20以下。咁通常我哋都建議啦，就係20以下先好買貨啦，20以上咧就盡量就唔好再買貨啦。咁啊，甚至可能你要清倉咧，我都唔反對嘅。咁啊，即使你真係好想買啊，即係搏一搏個波動一緊要嘅時候咧，就小注啦嚇，即係唔好大注啦，千祈啊。咁啊，月初咧其實我美股咧我就止蝕咗一大堆嘅。而家留翻落嚟嘅都仲 OK 嘅啊。咁啊，裏面其中上個禮拜我買咗 OXY 即係油股啦。咁啊，係一隻比較大嘅油股嚟嘅。咁油價飆升，當然佢嘅股價向上升咗啦。咁而且大家可以留意下啦，其實就上次都講過㗎啦，美國嘅原油咧其實係由咧 caution 啊嘅階段咧進入去呢個甚至之前係試過 distribution 啊，咁啊進入一個牛市階段啊 bullish 嘅階段，即係話咧50週線啦，喺200週線之上啦，而呢個股價亦都係喺50週線之上嘅。咁啊 OXY 都係啊，其實 OXY 咧就當然都有跟住爆升下啦。咁啊而家佢咧就冇，反而冇美國嘅期油美國嘅原油咧咁犀利喎。佢咧就其實而家咧先至啱咧由一個叫做恢復期啦嚇recovery 咧就進入一個 accumulation 啊。OK， 咁啊圖我就唔俾大家睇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去揾嚟睇下嘅。咁啊港股方面，我想同大家講兩句啦。港股咧我就有一堆都 OK 嘅，都屬於啲能源嘅，中煤能源啊1898啦，中廣核新能源啦1811啦。咁啊我又試過重新買咗一隻現代牧業嘅奶製股啦嚇，咁就賺咗啦，只賺咗之後大概8% 啦嚇。咁啊呢個禮拜就最明顯回調得厲害嘅時候，我就沽咗隻宏利金融啦嚇，咁就都冇蝕錢嘅，只係賺少咗啫嚇。咁啊，而家我想講下龍源電力嘅916啊，龍源電力咧就如果睇周線圖咧，就係形成一個我哋叫做 VCP 嘅 pattern 啊。咁我就喺1月底度買入，就之後被震走過嘅。2月底7個3毫3個再買咧，就今次咧就形成一個好清楚嘅 VCP 嘅形態啦。
咁按道理應該去到8個半度水平就回調啦。咁而家今日都係回調緊嘅啊。咁就可能去到7個7、7個6咧就再上啦。咁就一個咁嘅圖嚟嘅 VCP 係。咁咩係 VCP 咧？其實咁咧不妨喺度講下啦。VCP 咧其實咧就係有一個喺美國好出名嘅一個 trader 啦。咁佢叫做Mark Minervini 啦。咁咧佢就根據佢嘅經驗咧，就佢認為符合 VCP 呢個概念嘅股票咧，就會有一個超級好嘅股價表現嘅。咁但係都唔係一定㗎，即係都有機會率比較高啲啦，應該咁講下。簡單嚟講咧 ，VCP 係咩咧？就係呈現出市場嘅供需法則嘅運作結果嚟嘅。就係每當嗰個股票咧大漲之後咧，佢就經過一時間嘅即係回調啦。咁啊，股價咧就會經過2到6次嘅收縮嚇，唔知幾多次嘅嚇。其實而家好似陣先，我哋用周線圖嚟睇咧，即係龍源電力咧就經歷咗3次啦。咁但係都未話向上爆破大漲嘅，可能會有第4次嘅，甚至係第5次都唔定嚇。咁咧就每一次嘅波動咧，成交量就開始萎縮，波動嘅幅度會減少嗱，所以形成一個咁樣嘅圖形啦嚇。咁就個底，如果你用另一個講法咧，就係個底一浪高於一浪啦，個頂都一浪高於一浪啦，或者即使唔係高咧，都係差唔多嘅啊。咁就通常咧就會係咧呢個經歷咗一段時間嘅回調之後咧，就會有個爆破啦。咁市代表住咧股票咧開始慢慢咧由一啲機構投資者咧即係收貨啊，咁咧市場就會上面有嘅股票咧就越嚟越少，最後股價出現突破性嘅突破口，咁呢個最好通常即係由嗰個位買啦。不過今次我都買早咗嘅，其實係啊，咁就佢就會即使有少量嘅買盤咧，都會令到股價推升嘅。咁當然啦 ，VCP 呢個 MACD pattern 要成立咧嚇，仲有好多條件嘅。第一就係整體嚟講咧，股票要處於第二階段啊。第二階段我哋會換算翻我哋之前上個星期講嘅咧。就係佢應該係所謂嘅恢復期啦，同埋一個即係累積期啊，即係 recuperation 同埋 accumulation， 即係話股價咧係由咧50週喺下，200週喺上嘅中間，跟住咧就再穿咗200週嘅線，咁而550週嘅線咧就未上到嚟嘅咁樣嘅狀態，咁啊股價咧就要高於高於咧200天線啦，咁樣就50週都係已經超過200天線啦嚇。咁啊200天線本身亦都應該向上嘅趨勢嘅。咁啊最好150天線都係高於200天線啦。咁啊股價應該呈現明顯嘅上升趨勢，波段高點同埋即係個回調咧，即係應該會不斷咁墊高嘅啊，好似個階梯咁樣上去。咁啊，短線嘅均線應該最好係向上啦，就會高於長線啦。咁啊，日線同週線都大量咁有機會會上漲啦。咁啊，正常回調嘅時候收縮。咁啊，日線同埋週線嘅高於平均量啊，咁咧就即係個成交量啊。咁啊，上漲嘅線型嘅數量咧就多過下跌嘅線型嘅。咁咧就每次嘅回調咧，最好就唔好超過上次嘅1次啦，咁樣啦。OK，咁啊呢個就係 VCP 啊，咁其實唔容易揾嘅，其實好多時都未必揾到啲即係同佢講嘅呢個 pattern 咁吻合嘅嚇，就類似可能都多啲啲啊咁樣啦。咁啊暫時我港股揾咗一個啦嚇，就係呢個啊。好，咁啊我哋又試下跟進下咧上星期講嘅一堆嘅商品啦嚇，大致都冇變嘅，唯一變咧就好得意啊，就係大豆，大家有興趣可以關注下大豆啊。大豆咧其實就係由一個recovery 咧，就進入去一個 accumulation 嘅階段啊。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啦。咁其他度都冇乜特別嘅，其實都係仍然照係去嘅。咁不過可以講多句嘅，即係農產品裏邊咧，小麥同玉米咧都係向上嘅。咁而且咧就有機會可能會好似大豆咁樣超越咗佢嘅 recovery phase 咧，就進入呢個 accumulation 嘅。咁另外就由 accumulation 有機會可能會進入一個bullish phase 咧，就係鋰啦同埋白金啊，但係未嘅啊，去到就快啦啊。咁呢個不妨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。
咁另外就想同大家講多冇啦，其實就係正先講嗰個圖啦。咁正先講嘅大豆咧，就呢個圖係一個日線圖啦，咁見到佢包上去啦。咁而佢嘅週線圖咧，見佢咧慢慢咧就啱啱衝破，啱啱呢個禮拜就衝破咗，即係佢上邊嘅即係200週線啦。咁就進入一個所謂嘅 accumulation phase 啊，咁樣，咁呢個不妨大家可以關注下啦，呢樣。OK，咁今次我哋講嘅大概就呢啲啦，咁我哋下星期就同大家睇下即係1週嘅股市嘅情況啊，拜拜。